各位近來咧，我哋見好多客戶咧，其實發覺個經濟環境咧有少少轉變嘅。咁有咩情況咧？就係我哋譬如喺疫情或者啱啱完疫情嗰陣時咧，多數嗰啲客人咧揾我哋咧都係緊急要啲資金去周轉啊，幫間公司運作啊，我嚟還啲原本嘅有嘅貸款啊咁樣嘅。但係而家咧，近來我哋見到啲客人咧，有啲又開始諗第啲嘢啦。嗱，有啲咧就係需要啲資金去公司發展啦，有啲就想去將啲資金買物業，自用又有啦，或者公司我嚟做寫字樓亦都有。咁有個問題嚟啦，究竟中小企政府擔保嘅貸款可唔可以我嚟買物業咧？嗱，呢個其實就有啲 tricky 位嘅。嗱，第一，中小企貸款咧，其實佢目的係俾你用嚟做資金周轉，就唔係愛嚟俾你買物業投資用嘅。啊，如果揾我哋傾一傾，做個好啲嘅計劃，你將中小企擔保嘅貸款借咗翻嚟喺公司嗰度做營運資金，而你將公司原本股東嘅錢抽翻出嚟去投資翻物業或者買嚟自用咧，其實咁樣係有辦法做嘅。所以你一定要揾我哋傾傾，唔好因小失大嚇。咁同我哋 Wisdom 傾完之後咧，睇下有咩辦法可以將啲資金擺落去你想投資嘅地方嚇。咁我哋一定幫到你。想了解更多詳情，即刻揾我哋啦！